咁你啱啱都講到間屋好似都冇咩事啦，冇事冇事。即係政府都要收購，會唔會覺得有啲可惜啊？有乜可唔可惜啫？佢而家都係一支壓落嚟噶嘛，手指佢咪有支壓落嚟，你一定要賣個業權俾佢噶嘛，你唔賣都唔得噶，係咪先？佢係政府，你唔係啊嘛。我哋5000年嘅文化就係官字兩個口嘛，呢個係5000年嘅文化嚟噶嘛，呢個我哋中國都係永遠都講呢個字噶嘛，由中央一路講到落嚟咧，5000年文化，官字兩個口，咁壓落嚟咪係咯，唯有都佢壓咯，咪點啊？壓到大家都冇氣頭嗰時，咪反咯。官逼民反4個字係中國發明噶嘛，啱唔啱啊？唔係外國發明噶嘛，我哋中國文化就係咁咯。居民啲不滿嗰啲，你覺得可以點樣發泄？我唔會發泄啦，唔通發泄打佢咩？係咪傻嘅？冇得發泄嘅，發泄咩啫？咁有冇諗即係未來嘅生活點樣安唔置？諗啦，你睇我頭髮都咁白啦，仲諗未來？留翻後邊嗰啲人諗啦。你點知聽日咩環境啊？我哋呢一卑賤市民嚟噶嘛，邊度得諗啊？大家唔好諗啦。香港係有錢人嘅世界啊嘛，我哋活到70幾人都係諗呢樣嘢㗎啦。